咁我哋第二個 session 其實我哋都想幫大家咧喺職場上面點樣發展。咁呢兩個嘉賓咧真係非常之重量級嘅嚇。我首先介紹第一個嘉賓。第一個嘉賓咧就係亞中資本集團嘅行政總裁係余建明先生。頭先我都介紹過啦，佢哋係我哋呢個 EDA 嘅 founder 啦。咁余先生咧佢係創立咗亞中基金公司，主要係投資亞太區嘅上市公司、私人公司同埋房地產嘅項目啦。佢依家喺基金管理嘅資產規模係全香港10大，不過我知道10大係佢已經低調咗啦，應該唔止10大。OK， 余先生喺麥格理集團嘅大中華區嘅資本市場主席，10年間咧負責股票上市、兼併收購同埋基金投資嘅業務。佢曾任職多間嘅 iBanker， 我就唔講邊，即係一紮㗎啦，好多間。佢被係國際名人錄，即係 International Who's Who 咧，選為最佳投資銀行家之一。亦被美國華盛頓州選為名譽市民，以表揚佢為推進中美關係之貢獻。今日我哋有請係 William 為大家講下成功之路。唔該晒 William。多謝晒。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好開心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啲成功嘅經驗啊。咁我做咗投資銀行好多年啊。咁其實好幸運啦！我咁多年投資銀行嘅生涯入邊，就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去過全球超過30個國家。咁亦都喺中國，我都去過超過100個城市。咁我諗比好多國內好多朋友都未必去過咁多城市。咁我去過咁多地方咧，其實見到好多好成功嘅人。咁我都希望成功啊。咁所以我成日喺度諗，就係點樣可以複製人哋嘅成功咧？咁究竟成功究竟有冇啲咩秘密嘅咧？咁我喺坊間見到好多成功嘅書，哇！即係要有好多唔同嘅領導力啊、執行力啊、要堅持啊等等。咁首先我哋同大家分享之前咧，講咩叫成功，因為每一個人咧對成功嘅睇法都唔同嚇。究竟咩叫成功咧？大家睇到咧就係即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成功嘅定義啊。有啲人覺得成功梗係要好多錢啦，要好有錢先可以成功啊。有啲人覺得就話唔係啊，我要有自由分配自己嘅時間。我聽日翻工就翻工，唔翻工唔翻工。我中意旅行就旅行。呢個就係譬如有啲而家大學生好興中間有個 gap year。我其實好贊成啊。但係你都有條件㗎。你唔係話個個父母都俾你去做 gap year 嘅。所以變咗就係有唔同。有啲人話要健康，一定要有即係健康嘅身體先至可以成功。大家見到呢個六嚿腹肌呢位朋友咧，唔係做健身教練啊，就係頭先我哋嗰位演講者阿 Dan。可唔可以阿 Dan 起身？呢個阿 Dan 嚟㗎。呢個阿 Dan 嚟㗎，呢個阿 Dan 嘅真身嚟㗎，呢個真係。我每日都睇住幅相咧，我就好羨慕嘅，即係成日想。我都有好多腹肌嘅，不過就6嚿 combine 埋一齊變咗1嚿啊。亦都有啲人覺得就係話，我成功咪好多錢但係我希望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啊，同父母關係好，仔女關係好。呢個都係一個幸福嘅一個成功嘅一個體現啦。亦都有朋友啦，有啲人話我要有啲好朋友有啲人話知己得一個已經一生難求，呢個都係一個成功嘅表現啦。亦都有啲人覺得就係話要有智慧，我要不停咁去學習，我要有智慧，我要令到自己即係更加明白呢個世界個真相係咩嘢。亦都有啲人係譬如喺宗教方面嘅去鑽研啦，呢個亦都係一種嘅成功啦。如果你問我嘅睇法咧，我就可能有啲貪心。其實我希望每一樣嘢都有，亦都係好努力咁去平衡緊。因為好多時咧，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會某一方面有啲成功嘅。但係當你要每一樣嘢都平衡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嘅。即係我先提過，我去過咁多地方。其實我嗰段時間咧，我係根本冇家庭生活嘅，冇可能嘅，因為我基本上每個禮拜飛，我一個禮拜搭3次飛機去唔同嘅地方。所以根本就係你冇咗家庭呢個部分。所以當然冇晒時間啦。但係就變咗而家希望就係能夠平衡翻，即係每一個部分都能夠有一個平衡。呢個就係我嘅即係我而家追求成功嘅諗法啦。我做好多上市啦。我記得就係喺即係中鐵建上市嘅時候咧，我帶中鐵建嗰個即係香港上市公司啦，中國鐵建公司啦。我帶佢董事長咧就見下李嘉誠先生。當時就希望李嘉誠先生投資呢間公司。我哋喺長江中心呢度坐電梯上去，個電梯門一開，我哋好驚訝，因為80幾歲嘅李先生就喺門口迎接我哋。我哋每一個人都雙手去同我哋握手。我哋都未開會，都未入正題，大家個心都好亂，哇！真係覺得
好舒服。李先生當時當然已經係首富啦。咁跟住我哋請我哋入去辦公室，咁一齊去傾點樣去。咁我哋講間公司點樣好，點樣有前景咁。咁成個過程咧，李先生咧係好專心、好謙虛咁去聽我哋講嘢。咁亦都係全講國語嘅。因為即係中鐵建個董事長係講國語，咁佢係一路用國語去同我哋溝通交流。咁傾完晒之後咧，咁佢就問咗啲，亦都問一啲好尖鋭嘅問題。其實咁問完之後咧，佢當時就作咗決定，投資2億美金落去呢間公司度，即係買個股票。咁我哋覺得哇，即係個決斷好神速即係問咗問題亦都好 relevant， 即係好專業，亦都係好尖鋭可以話，即係問到點上可以話。咁跟住佢話大概有個要求，有個要求。佢話2億美金咧，我1億美金咧係用個長江集團去投資係賺錢嘅。另外1億美金佢話用我嘅慈善基金去投資，因為我希望呢個賺錢嘅項目咧，亦都做一啲慈善。咁當時我哋覺得即係其實李先生嘅生平有啲嘢我都睇好多嘅，我都比較了解嘅。但係你見完佢本人之後，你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即係你覺得好暖，同埋係一個好謙虛、好慈祥嘅老人家。即係如果你完全唔識佢嘅話，你唔會知佢係一個做生意咁叻嘅一個首富嚟嘅。咁我舊年咧就去英國嘅時候咧，咁我有機會見到前英國首相 Tony Blair。咁我話比較早到，我早啲去到呢個地方喺酒店入邊。咁佢啱啱就我早咗半個幾鐘頭，佢啱啱就健完身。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咧，一個62歲，當時佢62歲，今年63歲，一個62歲嘅前首相咧，咁佢嘅肌肉咧係唔輸蝕俾阿 Dan 嘅咁後來我同個秘書傾偈嘅時候咧，咁佢個秘書話：佢無論有幾忙，無論有咩世界大事，佢一定堅持每日健身1個小時以上。咁我真係好震撼，即係對我係一種震撼嚟。我遇見多啲成功嘅人士咧，對我嚟講，我有一個觸動，好震撼。咁我同佢開會傾嘢啦，咁傾咁咩都傾啦，傾世界大事傾下唔同啊。咁我 expect 佢就會講下好多英國而家情況點英國嘅人嘅生活咁樣。咁其實佢講好少，跟住佢就講全世界。佢講緊世界上即係呢個幾多唔公平即係呢個宗教好多問題咁樣。咁佢又好致力於做好多嘢咧，就係即係為世界嘅宗教去推廣，即係希望大家宗教之間有啲融合，為呢個女性嘅平等去做好多嘢。咁我覺得就係即係佢係一個英國嘅前首相。但係佢嘅心入邊一路去諗緊嗰啲係都係好世界觀、好世界嘅人民，亦都係令到我好 impressive。即係佢咁，所以佢其實佢舊年今年年初咧應該係佢將佢所有嘅commercial operations， 將佢所有嘅商業嘅活動全部結束晒，就全力去做呢個即係非牟利嘅機構，注意力係推廣呢個言論自由啦、宗教自由啦、呢個即係女性嘅平等等等。咁你見到就係話即係。令到我每次同一啲成功人士去傾偈嘅時候咧，我都覺得自己係學到好多嘢。咁其實咧就其實頭先提到每個人個諗法都唔同，咩叫成功？咁其實我都見到好多成功嘅人嘅。咁其實咧就包括坊間所有嘅書籍，你見到我哋成個教育制度就講緊成功要點咧？一定要好勤力啦，係嘛？即係要有領導力啦。咁頭先都提到，即係當然領導力冇用㗎，你仲要執行力啦。咁又有執行力，有好 idea。有人脈啦，咁你可能係天生有啲人脈嘅關係，又或者係你通過一啲人際關係得到一啲人脈啦，口才要好啦，咁要講得啦，要謙虛啦。咁頭先李先生好謙虛啦，好有知識，好有經驗，好有分析嘅能力，反應好快速，咁把握機會，咁呢啲全部都係成功嘅一啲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咁當然啦，即係而家美國好大做得好好。咁我講緊就係話美國最崇尚就競爭，我一定要競爭，一定要贏。Otherwise, you are fired， 係嘛？即係你就會俾人炒啦咁樣嚇。咁同埋好追個自己嘅利益最大化。咁梗係啦，即係嚇。咁我把遮一日平時買10蚊，落雨嘅時候咁梗係買20蚊啦、30蚊啦，即係嚇。咁你即係有得賺嘅時候唔賺，咁冇鎖咁樣。咁亦都諗下就點樣去將自己盡量去賺錢。我都聽過啲人講。巴菲特將佢成副身家捐晒，Microsoft Bill Gates 將佢成個身家捐晒。咁我就同啲人同我講話，咁梗係啦，我有巴菲特咁有錢嘅時候，我都捐晒啦，係嘛？即係嚇。咁但係事實上係咪咁樣？其實我話俾大家，其實唔係。
其實唔係嘅，即係其實咧你真係有咁多錢嘅時候，其實你係唔會捐晒嘅。啊，即係其實咧其實係調翻轉，咁其實傳統嘅思維咧同真正嘅做法好唔同嘅。咁啊，即係我哋其實而家好多商業理論入面講嘅嘢咧，係先得而後捨。咁大家聽到其實其實唔係，應該係先捨而後得。咁大家覺得就係其實先捨而後得咧，只不過係一個道德我哋應該做嘅嘢。但我可以同大家講，其實呢個係最高嘅商業理論，最高嘅商業智慧，先捨而後得。咁講一個例子啊，咁我一個朋友喺深圳就做物流嘅，開頭嗰時做得好細嘅，即係做物流公司嘅嚇，咁幾架車開始咁，好辛苦佢攞到一張大嘅訂單，就係深圳康佳電視，咁大家都知道深圳最大嘅電視機廠，咁佢攞到好大嘅訂單，跟住佢借埋車咁去同佢運。咁啊運嘅過程之中咧，就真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咁啊發生咗好嚴重嘅意外，咁成車嘅嘢就廢晒。咁廢晒之後，咁啊梗係方家嘅老闆揾佢，喂唔得喎，咁樣廢晒。咁通常啲人做生意咧，就咁啊一係走咗去啦，人都唔見啦嚇。咁啊一係就喂咁我意外都唔關我事㗎，咁揸車嘅司機意外，咁我老闆我都冇辦法㗎咁樣。咁當時個老闆咧就話好，我賠俾你，但係我話俾你聽，我真係冇晒錢，我成間公司即係我冇錢賠咁多錢俾你，但係你俾時間我有錢嘅賠錢，我冇錢嘅我有車，我幫你去運。咁直至到即係過咗一段都頗長嘅時間，佢將所有嘅錢還晒，所有嘅錢還晒。咁個康佳嘅老闆亦都冇同佢講，一路收緊佢，一路叫佢還錢還晒。還完之後，咁個第二日個老闆就同佢講啦 ，OK， 我覺得你呢個人好老實。做生意係好特別，我見過咁多人做生意，冇人好似你咁樣。咁所以我而家決定將康佳好多嘅生意咧，去俾你做，俾你幫我去做呢個物流。個老闆話：哇，真係好開心啦！佢話：但老闆，但係我其實我冇咁多車喎。咁康佳嘅老闆話：唔緊要，我信得過你，我借埋錢俾你，我借埋錢俾你去買車。只不過你即係你當然你要還錢啦，當然要還啦。咁啊借埋錢俾你買車，你就去做。咁今時今日咧，咁呢間公司喺即係廣東省啊，喺長江啊，喺越南啊唔同地方都有物流公司。咁呢個舉其中一個例子。其實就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其實我哋定好個目標，我哋要成功，我哋定一個目標。咁其實我哋要好多時咧就會諗啦，好似一棵我話我成功我要種一棵蘋果樹。咁其實我要種一棵蘋果樹咧，大部分嘅人諗法最重要咩咧？咁佢要有充足嘅陽光啦，係嘛？咁佢有水分啦，我有啱嘅泥土啦，我啲營養要夠啦，係嘛？咁我要有 carbon dioxide，即係我有呢個二氧化碳充足嘅情況之下，咁我呢棵樹就種咗蘋果樹啦。係咪咁咧？咁可能就算你啲嘢全部充足晒之後，種出嚟嗰棵可能唔係蘋果樹嚟喎，可能係咩？可能係棵橙嚟喎，種得好靚嘅橙，但係唔係蘋果樹，唔係你要嘅嘢。點解咧？因為大部分嘅人留意嘅嘢就係話喺泥土上面嘅嘢，從來冇人睇泥土下邊。而所有嘅教科書，所有我哋講嘅經驗，冇人話俾你聽泥土下邊嗰粒種子。如果你粒種子係橙嘅種子，你有乜可能種到蘋果樹咧？係咪？即係所以我見到就係話，真正嘅成功，你要達到你想要嘅目標咧，首先最基本嘅就係由個種子開始。咁當然啦，就算你有好嘅種子，如果冇一啲頭先提到嘅啲執行力啊、謙虛啊、分析能力等等咧，亦都未必成功嘅，未必成功嘅。所以呢啲係一啲好重要嘅要素。但係我想講嘅就係話，就算你好勤力，有好好嘅樣樣分析能力，樣樣都有，但係你個種子係錯嘅話咧，你係一定唔會成功嘅。你可以生存，咁你我想要蘋果，我到底整一粒橙嚟咁我 OK 嘅。但係如果你想個大嘅成功、大成就者咧，一定要係做基本由個種子開始。咁咩係種子咧？其實就係你嘅觀念、你嘅心態。咁從宏觀嚟講咧，咩叫觀念咧？就係一個你個目標要遠大。咁大家話係啊，咁要即係我第一日，即係我一開始嘅時候，我就諗住即係我要 conquer 全世界，我要做全世界生意咁。其實呢個目標遠大嘅大咧，唔係話你嘅生意做幾大，係你要服務幾多個人群，你幫助人嗰個數目有幾大，就決定咗你有幾成功。另外一樣嘢就係從微觀嘅角度咧，就係要有正面嘅信念啦。咁頭先大家睇到好多創業者，其實佢係一個好正面嘅信念，佢失敗再做，再做，失敗再做咁樣。
咁我哋睇到好多其實好多大成就者啦，譬如 Bill Gates。Bill Gates 佢做 Microsoft 嘅時候，佢唔係諗住做全世界生意，唔係諗住做好多錢。佢其實諗住就係話點樣？佢覺得呢樣嘢佢有 passion。頭先阿 Dan 提到，即係有 passion，佢想做一樣嘢係能夠好多人都可以用得到嘅 Microsoft。OK， 咁啊幫咗好多嘅人去用到你嘅電腦，當然最尾賺到好多錢啦。Mark Zuckerberg，right？Facebook。佢當時喺學校創立嘅時候，佢唔係諗住話做全世界生意，佢係諗住喺個學校入邊個網絡入面溝通都好，能夠大家 communication 同學之間做得好好。咁又係後來創立咗 Facebook， 亦都賺咗好多錢。Elon Musk 啦，而家好出名啦，大家而家通街都見到好多即係呢個Tesla 嘅車咁樣啦。咁佢一樣係佢做呢個車嘅時候，亦都唔係話日日諗住點樣賺錢做全世界生意，佢其實都係諗住點樣幫大家去節約能源。最近佢仲有一個好 crazy 嘅一個諗法，佢要做一個 3D 嘅 tunnel， 即係佢覺得而家塞車好嚴重，所以佢覺得咧就要做一個 3D tunnel， 即係一個立體嘅 tunnel。架車去到一個位，下邊原來係有 tunnel， 咁佢即刻落咗下邊，可以時速200幾公里咁，啪咁啊去咗第二度。即係而家佢諗緊呢個 idea， 即係佢做嘅每一樣嘢就係諗緊佢點去幫大量嘅人去解決佢而家嘅困難，解決佢嘅問題。咁結果當然亦都賺好多錢啦。咁阿里巴巴大家都好清楚啦，唔需要講啦。咁啊佢做嘅時候都係點樣幫啲中小企，幫到越多嘅企業、越多嘅人去做嘅時候，亦都賺到多錢。咁當然你範圍，譬如巴菲特咁，巴菲特幫啲咩人？咁佢幫佢股東啦，所有投資俾佢嘅人都能夠賺到好多錢。即係佢其實我想講就係話，你第一樣嘢你要大成就，你一定唔會係先諗自己，先諗自己一個你只可以生存，但係唔可能成功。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成功人士其中一個觀念就係話要有正面嘅信念啦。咁其實信念好緊要嘅。頭先有幾位即係講者都提到，其實咧你一定要永遠都 positive mind， 永遠都有正面嘅信念。因為其實呢啲好有科學根據。因為其實一個正面嘅信念咧，就等於你個腦入邊咧係一個開關掣嚟嘅。你 tap 你個腦入邊所有嘅資源開關掣。如果你正面嘅時候咧，等於你就開着咗個掣。開着咗個開關掣之後咧，咁你個腦就會做所有嘅嘢，去為你個目標而諗所有嘅途徑，去點樣達到呢個目標。當你有負面嘅信念嘅時候咧，即係一碰嗰啲挫折就，哎呀咁都係唔得㗎啦。做我呢行做錢包啊 e-wallet 咁，已經係100間公司做緊㗎啦。咁我第時101間我點做啊？算啦唔做。咁你當你一 turn off 嘅時候咧，咁你個腦就會唔會再諗任何嘅方法去調動任何嘅資源去幫你達到你個目標。咁所以就呢樣嘢一定就唔成功啦。所以正面嘅呢個思維咧好重要嘅。咁其實當然我頭先提到就其實好科學嘅，大家可能聽過 NLP 啊，即係呢個身心語法程式學。咁其實佢有唔同嘅講法。就當你有一個目標嘅時候，你要制定一啲好嘅戰略，去做一啲持續嘅一啲嘅行動，持續啊。當然唔可以淨係諗啦，即係唔可以話夢想。嗰啲人話個夢一拎走咗之後，淨係得個想咁，梗係唔得啦。所以一定要做。咁同埋咧，就將呢個失敗變為一個經驗，要堅持呢個信念。咁其實我講講我自己，其實我呢次都係第2次創業啦。咁我其實一路做投資銀行做好多年。我03年嘅時候咧，咁我其實就第一次就離開投資銀行。咁啊，其實我做投資銀行，我一路咧就好喺度諗緊，即係JP Morgan 啊、Morgan Stanley 啊，哇啲咁大銀行。後來我翻返其實佢哋人名嚟嘅啫，即係其實佢有啲人創立，後來就做得好大咁啊，做個人名。咁我諗緊我幾時整間叫 William G and Co 咁樣嚇，我成日都諗，成日都咁樣諗。咁我雖然03年嘅時候就出嚟就創業，咁當然做翻本行啦。咁我就開一間 boutique 嘅 investment bank 啦，咁啊做啲投資啊，幫人哋做 advisory 啊，咁都係香港證監會攞牌嘅。咁其實我同另外一個 partner 一齊做嘅。咁其實做得就係開頭就做得即係生意啱開始就好辛苦，即係一個禮拜7日啊，咁日日都係咁做。咁大家都做得好開心，即係大家都有 passion。咁做下之後咧，咁啊成績越來越好啦。哇，即係做咗幾單大嘢，咁就非常之好成績。咁我 partner 同我講話，喂，即係我哋要重新傾一傾點樣分配嗰個利潤咁。咁我諗大家講好咗就唔變得啦咁樣嚇。咁所以咁變咗後來咧就傾呢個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唔可以共患難嘅。即係唔可以共患難，患難嘅時候就各自飛。咁有啲人原來唔可以共富貴嘅喎，一富貴嘅時候咧，佢同你傾唔同嘅嘢咁。咁但係 anyway 咧就係咁，後來咧cut a long story short 咧，咁我哋就拆咗夥，咁我哋就拆咗夥。
咁拆咗夥之後，咁我亦都之後咧就輾轉啦。咁我就後來有人介紹我俾 Macquarie 識啦。咁我同 Macquarie 第一次傾嘅時候咧，其實我唔係加入佢打工，我同佢講話咁，我已經有個 operation， 不如我哋一齊合作啦咁。咁啊，不如 form 個 joint venture 啦。嗰時問我即係一間 boutique 細嘅 firm 咁，同人哋 form 個 joint venture 咁就好 amazing 咧。咁佢當時個 global investment banking head 就話佢話好啊。咁佢話咁樣，我哋觀察半年，大家合作先咁。咁所以我 Macquarie 好特別嘅，我嗰時係我 join Macquarie as 一個 formal staff， 但係同時我 maintain 我個 operations 半年時間，即係我又可以做我嘅生意，又可以係 Macquarie。咁啊，其實 Macquarie 同事都冇人知嘅，包括阿 Dan 阿 Dr. Lam 咁。咁我直接同個 investment banking head 去傾。咁啊，半年之後咁佢同我講，佢話我都好中意你。咁但係咧就我哋要同呢個光大證券即係成立一個好大型嘅基金，所以我冇可能同你合作嘅。你即係冇話咁我將嗰啲 percentage reduce 到好細啊，你俾個細嘅 percentage 我得㗎啦。咁佢都唔肯。佢話你要 got two choice， 一係就加入我哋，咁一係就咁你哋離開啦咁樣。咁我結果當然覺得亦都，所以我經歷咗成個career， 即係真係打工嘅過程。咁後來就做生意，咁啊跟住亦都經歷咗知道好辛苦，即係靠自己嘅力量，冇一個名氣，尤其 investment banking， 即係人哋點解會揾我 William， 唔會揾其他嘅大行去做一個 business， 即係好難嘅。後來我決定咗加入咗 Macquarie， 咁一做就做咗10年。咁當然啦，就係我一路都諗緊幾時出嚟再創業嘅。咁所以我亦都特別，我喺每一個 investment bank 或者 Macquarie， 我係對每一個 department 唔關我事嘅，我全部都學識。即係我係 investment banking 咁但係我就會學唔同嘅 sector、唔同嘅品種、唔同嘅崗位嘅嘢，我全部。因為我要諗住有一日我自己開一間，所以我每一個崗位我都要識。咁啊2年半前啦，咁我就有機會自己出嚟創業啦。咁我就搞咗個基金啦。咁我都覺得就咁，當然啦，又另外一個考慮咯，即係大家打緊工嗰啲，從頭先我提到話，咁究竟應該打工定創業？因為你每次如果佢哋打緊工咧，你每次創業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有損失嘅，你有損失。咁我嗰時做到 Macquarie 嘅Equity Capital Market 嘅 Chairman， 咁我離開嗰下咧，咁就其實個損失好大嘅。咁你有咩個 decision？ 其實我以前不嬲都係咁，我諗住做多年我就走咁做多年又升一級喎，死啦！咁我啲人工又加咗。咁嗰啲俾佢扣起咗個 bonus 又多咗咁樣嚇，咁啊每一路拖，咁但係就係你如果真係有 passion 做呢樣嘢咧，咁你就要去做。咁如果你問翻我，如果你俾我去重新再選擇過咧，我希望更加早去創業，更加早。即係所以大家後生仔咧，如果你想創業嘅話，有個諗法咧，你係絕對有資本。你嘅資本係乜咧？唔係錢，係青春。青春嘅資本係無價嘅，所以我覺得即係越早創業係越好嘅。咁我當然啦，頭先提到我都有失敗啦，但係對我嚟講 fail 呢個字咧，其實有另外一個 meaning 嘅，即係 fail 其實唔係失敗 ，fail 係 first attempt in learning。所以當我每次遇到挫折嘅時候，其實我又諗緊就係，其實我又多一個經驗即係大家覺得可能話真係失敗好慘，其實我覺得唔慘嘅。即係我記得我失戀嗰時候我喊啊，第一次失戀嘅時候我喊啊，但我喊完之後咧，我跟住過一輪之後，我發覺真係。原來個經驗係好好嘅，即係原來我知道真係咩叫做即係 love 啊！即係我覺得係，所以咧每次失敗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其實係一個 learning process。咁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感覺咯。咁簡單啲講，咁其實就頭先同大家分享咗一啲即係我嘅所見所聞啦。咁其實成功其實關鍵咧，我覺得最緊要係咩咧？就係要揾啱個種子，即係個基本嘅種子係啲咩嘢？咁即係要先諗一大眾。先至諗自己點樣去賺錢。咁我哋成日覺得即係成日聽好多年先捨而後得。咁但係我見到咁多好成功嘅人士咧，其實我發覺佢哋真係做緊 practice， 佢哋唔係得個講字，佢哋真係 practice 緊，係即係先捨而後得。甚至頭先 Alex 提到，其實佢哋諗下佢個生意點解做得咁好咧，係因為佢幫緊一啲120萬冇銀行戶口嘅人，佢都係幫緊一大部分嘅人，咁你先可以得到成功。咁亦都一樣嘢就係話，大家都識得講呢樣嘢，但係做到嘅人係好少。咁亦都所以成功嘅人其實係好少。呢個就其實就最癥結嘅原因。咁我今日就好高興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咁當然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正面嘅信念啦。
咁啊就一啲好簡單嘅分享，多謝晒。多謝各位 William，非常精。